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嚟到晨光第一線親子100%啦，咁啊電話旁邊咧亦都邀請到咧就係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小白，早晨。早晨，咁好啦，家長同小朋友咧都應該咧就係即係叫做而家入晒局噶啦開始。咁但係家長咧都仲好想咧就係同小朋友咧就係多啲分享啊，即係除咗係課本啊，即係個 syllabus 以外嘅一啲嘅知識，或者咧就係一啲故事嘅。喺讀故事嘅時候咧，我諗有好多家長都遇到個問題就係。基本上揭兩讀兩讀咧，啲細路仔咧就已經唔想聽走啊，嗌悶啊，然後攞翻個平板啊。我老實講，有好多朋友都遇過呢一個嘅問題嘅，咁就真係要邀請阿蔡依依，即係過翻一兩招俾我哋嘅聽眾，點樣可以對住小朋友講一啲嘅故事嘅時候，都可以吸引，喺邊一方面咧要做得好啲，先至可以吸引到佢哋咧？其實你頭先講話開學咧，咁好多小朋友而家已經準備緊呢一個學習嘅心態啊嘛。但係喺佢準備學習心態嘅過程裏邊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希望小朋友咧能夠專注聆聽。點解呢？除咗能夠喺上堂聽到我哋老師點樣教我哋書本裏邊嘅知識之外呢，其實佢要聆聽好多嘢嘅喎，例如就係學校有啲乜嘢嘅活動啊、介紹啊、佢同朋友之間嘅相處啊咁樣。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覺得一個細路仔呢開始去返學啦，去有一個社交嘅活動啦。咁你家長就成日都同我講啦，佢話啊，點樣可以能夠令到我哋小朋友呢聽得明人哋講嘢，或者聽得懂呢？咁我哋嗱講緊，我哋而家今日想講就係點樣講故事啊嘛。咁關聽咩事啊？即係話，如果我喺屋企常常同佢講故仔，培養佢聆聽嘅習慣，培養佢聆聽嘅專注。咁我哋嘅小朋友返到學校嘅時候呢。佢呢，即係好似我哋俗語講啊，佢收風都收得叻啲啊嘛。應該聽嗰啲就聽，唔應該聽佢可以唔聽，因為呢啲資訊唔需要嘅，即係嗰啲即係古靈精怪嘢，佢可以唔需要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上次講緊話閱讀同埋講故事有啲咩關係之外呢，其實好多家長真係由一開始學期初就開始擔心啦。啊，我應該點樣同細路仔講故事呢？咁我都覺得係啊，即係每一個小朋友成長階段都唔同嘅。越細個嘅細路仔呢，你應該係越早講故事啊，即係幼稚園啊、初小啊咁樣啦。如果唔係咧，大少少嘅時候，你一攞住本書咧，佢哋都覺得咁悶㗎，你不如開個電視俾我啦咁樣㗎。係啊，點解嗰個電視嗰個人講故事好聽過阿媽呢？因為佢哋有畫面咯，有畫面咯。係啊，嗱，其實咁嘅喎，就係因為有畫面，個畫面其實就係我哋同我哋嘅小朋友呢有一個眼神嘅接觸，有一個好開心嘅溫馨嘅態度，有一個好有愛嘅感覺，嗰個細路仔就會專注。其實講真啦，我哋做家長呢，同細路仔講故事呢，唔需要講好耐嘅，唔使好似你開咪咁樣講足3個鐘頭，跟住呢又要講下啲龍虎講啊咁樣，跟唔使咁耐啊，因為咧細路仔聽嘢咧，其實我哋都覺得佢專注大概都係5至10分鐘已經好好噶啦。咁所以我哋咧就首先咧嗱，咩秘訣咧？第一樣嘢就係調整自己嘅心態。好多家長講故仔嘅時候咧，成日都有好大嘅包袱，未講就先話自己講得唔好，未講咧就話細路仔應該唔中意聽。係喎，未講都已經輸咗咯喎。輸咗啦，其實一開始就係咧要覺得呢個世界。邊個最中意聽我講嘢？就係我隔離嗰個細路仔啦。冇錯啦，佢先至係第一個聽眾。咁所以咧，小朋友咧一起身嘅時候咧，嗰個晨光第一線嘅節目主持人，除咗係阿小白之外咧，就係阿媽啦。啱。係啦，即係有呢一種咁嘅心態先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家長咧，第一要咧有誠意啦，準備好啦。咁其實咧，每一次嘅準備咧，你都要話俾自己聽咧，我係好享受同細路仔講故仔啊，特別係我仔女啊，我每一日都好珍惜呢個時間嘅。咁幾時咧？10分鐘至15分鐘，咁就夠噶啦。係咪呢個第一招？有冇話到邊一個年紀嘅小朋友，佢哋嗰個專注力其實會少啲啊，跟住高啲？係咪年紀大少少，佢哋專注力就可以去到10分鐘咁樣㗎？係啊，細路仔細個咧，其實咧佢聽你講咧，如果你連續唔停咁樣講咧，佢5分鐘咧已經好夠噶啦。因為你普通一個古仔書咧，大概一個故事咧太長咧，佢講到尾聲咧，佢就會遊魂噶啦。咁佢只係成日問住你啊嘛，你有經驗㗎。咁即係結局點啊？跟住點啊？
即係佢不斷中間嗰個過程唔聽，淨係想知個結局點。究竟個壞人係咪已經咧即係得到懲罰啦咁樣？即係佢就一定咁樣噶嘛。所以其實咧越細嘅細路仔咧，其實係累積翻嚟嘅，儲下越儲多。我有一個家長同我講，佢講個武俠小説啦，我嚇武俠小説你都講好辛苦嘅喎，咁樣即係成本書你又即係好難讀嘅喎。跟住佢話係啊，不過咧講到最後尾咧，個仔係同阿媽講，好有誠懇咁同媽咪講，媽咪啊，你唔使講啦，你講咧都唔夠我睇得快。咁你就已經可以停㗎啦，係啊，即係喺呢度已經停得㗎啦。咁所以第一招，我哋成日都同家長講，你要調整你嘅心態，知道，因為咧其實珍惜翻細路仔咧，仲會聽我哋講故事嘅時候。咁好多家長問啦，哇，我個小朋友四年班以上咯喎，咁佢點珍惜？即係始終喺小學6年班以內啊，其實佢都係需要父母不斷同佢傾偈啊。咁喺個傾偈嘅過程，我哋就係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講下啲故仔先啦。所以嗱，第一樣咪調整心態啦。係啊。第二樣嘢就係揀咗個主題。你想同佢講啲乜嘢故事？咁啊，我哋平常做功夫就係咁嘅。如果我喺圖書館借咗一沓嘅繪本翻嚟，我其實喺個小朋友瞓咗覺嘅時候，我做媽媽呢，我就會一路揭自己個默讀一次或者自己讀一次，咁5分鐘啫喎，呢個故仔咁樣，咁你就儲下一啲5分鐘嘅故事，唔介意講完又講。細路仔聽故仔呢，係唔會淨係即係佢中意嗰個故事，佢會聽好多次嘅。係，所以呢，選擇一啲呢，有啲你自己想即係核心主題嘅故事。嗱，提一提大家下，切記啊，唔好做咩呢？就係千祈唔好講下故事就教訓佢。哦，嗱，你睇下你啊，嗱，你好似呢隻豬一樣啊，用啲木啊，平時咪就係咁咯，咁魯莽又偷懶，就唔好將佢影射落去啦。冇錯啦，咁所以選擇個主題嘅時候呢，你個開場白呢，你要吸引小朋友嘅。我哋通常呢，喺講故事之前有個 warm up 嘅，就係話我哋而家講故仔啦咁樣，或者咦呢個故事好特別喎，點解隻豬會瞓覺嘅？我即係等佢咩啊？未出發先興奮先。係啦，咁啊引佢入嚟先啦。咁跟住咧，到故事個情節咧，你越講嘅時候咧，你要記住咧，簡單要介紹一下。呢個故事其實個背景係點？發生喺個農場喎，喺下晝嘅時間，而喺呢個農場裏邊咧有一間小屋。呢間小屋咧發生咗一件事喎，咁你就開始即係個故事嘅情節咧，就已經有背景啦、時間啦、地點啦咁樣。呢啲嘅基本框架咧，你幫細路仔建立，佢咪你諗下啦，你講你要專心，聽嗰個要唔要專心啊？要。聽嗰個咧就會因為你講個故事嘅開端，你有一個前設咧，佢就喺度諗啦。係個背景係咁，跟住啲人物啦，因為個故事裏邊有好多唔同嘅角色噶嘛，咁所以其實咧，你一路講嘅時候咧，一路咧就睇下呢啲角色嘅，即係有冇啲特別嘅衝突啊，有冇啲咩咧，就推高你喺講嗰陣時嗰個情感啦。所以講古仔咧，可以係一個比較即係複雜，你要慢慢去練習嘅，亦都可以好簡單。所以今日想講簡單嘅咧，就係你一定要有俾小朋友覺得就係我好有誠意嘅時候咧，我去讓我嘅聲音去先聲奪人，令到佢想聽先。所以情感嗰個拿捏要好啦。個故事裏邊個角色想喊嘅，你冇講到想笑噶嘛。同埋講嘢唔好咁平鋪直敘咯。所以我成日鼓勵家長要聽多啲小白講故事咯。即係電台都係聽得你講得多咧，其實咧自己都要吸下啲啜下料咁樣。好似咧就係做劇或者以前咧，我又好彩啊，有機會錄過呢個廣播劇啊，配音嗰啲都係。有陣時咧，你一做講嘢，你一講嘢嘅時候咧，嗰個音調如果你太過平嘅話咧，咁就吸引唔到人。有陣時都要長少少，有啲位要長少少。咁所以咧呢個咧就真係技巧啦，大家都可以即係吸收多啲。小朋友其實都好得意，點解佢會中意睇電視呢一類型嘅多啲咧？因為佢哋有個焦點啊，俾佢咧就 mark 住咗啊。咁如果我哋能夠將我哋嘅聲線咧做得好啲，佢就將我哋嗰個焦點放翻我哋聲線上面，咁佢就會聽我哋講故事。好立體啊！即係我哋要令到個小朋友聽故事嘅時候咧，有一種立體感啊！佢好似有一個角色已經喺佢嘅周圍啦。咁所以我哋講故仔最後尾咧，你要記得咧就係嚟一個總結。知道。係啦，即係由開場啦，慢慢去注意自己嘅情感啦，注意自己嘅節奏啦，要快就快，要慢就慢啦，跟住嚟一個總結。最後咧有一個身體嘅動作係好緊要嘅，就係攬攬你嘅孩子。係。
話俾佢聽，哇！我真係好開心同你講故事，我見到你都聽得好開心啊！咁然後跟住完咗呢一個呢，其實有少少嘅儀式感啦。不過呢，最後俾個 tips 大家，我哋一路講呢，哇！細路仔又好中意咯喎，咁啊家長呢就會開始好投入到一個狀態呢，就係哇！佢好似好演戲式啊，即係好 dramatic 啊。咁呢個唔需要嘅，即係唔需要太過演戲嘅，即係太過哇上晒身啊咁唔使嘅。你淨係諗下，你係長久作戰，你將你最平和嘅聲音，慢慢將啲故事讀俾你嘅小朋友聽。其實呢，佢將來嘅朗讀能力呢，都因為你朗讀嘅過程朗讀得好呢，佢係會有進步嘅。同埋睇作文呢，嗰啲咩時地人啊，開頭嘅序點樣寫得好呢？就係因為家長喺整個講故事嘅時候鋪排嗰啲咩譬如頭先提及過嘅農場嘅背景啊，有咩人物啊，呢啲做得好呢，咁佢個 concept 呢就會好噶啦。咁所以家長繼續俾心機，睇下鍛鍊一下自己嗰個聲線啊，或者鋪排嗰樣嘢。咁你講得好，小朋友就會聽得好噶啦。好，今日傾住咁多先，唔該晒蔡依依，拜拜。